早晨啊，今朝想分享一本書，叫做《人類大命運》。嗱，其實咧，大家有冇發現啊？而家部手機咧，好似比自己更加了解自己嘅咧。嗱，明明咧，你隨口噏話想買咩波鞋啊，咁轉頭咧，Facebook、IG 就會有廣告彈出嚟噶咯。嗱，原來咧，我哋已經進入咗作者克拉里所講嘅數據主義時代。嗱，連你嘅自由意志啊，都好似被演算法睇穿晒咁樣。嗱，呢本書咧就話，人類咧以前咧係忙住要搞掂饑荒啦、瘟疫啦同埋戰爭，但係而家咧我哋嘅目標咧就變咗啦。我哋啊想追求長生不老、永恆嘅快樂，甚至啊想擁有好似神一樣嘅能力。但係咧問題嚟啦，當我哋將所有嘅決策都交晒俾 AI 同埋演算法嘅時候啊，我哋仲係唔係自己生命嘅主人呢？嗱，演算法計數咧就當然好叻啦，但係佢哋冇感情噶嘛。佢哋唔知道乜嘢係痛苦或者公義嘅喎。其實咧，AI 雖然運算力好高，但係啊，佢有個致命傷，就係咧佢冇自我嘅。簡單啲講咧，就係 AI 識得處理數據，但係佢唔識得感受生命。嗱，佢可以寫一段好流暢嘅文字，但係佢唔會明白一段失敗嘅故仔會令人流淚。嗱，我哋人類嘅情緒智慧咧，先至係核心嘅優勢。我哋可以用同理心去連結觀眾，平衡嗰啲凍冰冰嘅效率輸出。咁我哋點樣同 AI 對抗呢？唔係喎，作者咧就建議我哋係要學識點樣同 AI 共生。嗱，AI 咧就係工具，人咧先至係監督。譬如話，你可以叫 AI 幫你寫初稿，但係到最尾嗰陣人情味同埋價值判斷咧，一定要你自己加翻入去。我哋要由以前淨係識講古仔敘述，轉向專注當下嘅感受體驗，咁咧先至唔會俾演算法牽住個鼻走。咁具體我哋可以點樣做呢？嗱，我有兩個建議。第一，每日咧就做演算法覺察。嗱，每次啊見到手機有推薦內容嘅時候，你就問下自己，以為呢樣嘢係咪我真係想睇噶，定係演算法喺度引誘緊我呢？第二，試下做冇數據嘅決策，即係直覺咯。嗱，每日啊隨機揾一啲小嘅事嚟到做。例如去一間未去過嘅餐廳，你唔好睇 OpenRice 啲評分，練習翻嗰種不似預期嘅自由感覺。嗱，簡單啲講咧，就係 AI 咧，始終都係好強嘅工具嚟嘅，但係佢永遠咧替代唔到我哋有溫度嘅靈魂。嗱，記住唔好因為追求效率而犧牲咗你嘅人性。嗱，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，希望呢本書可以為你帶嚟啟發。我哋下次見啦。多謝你嘅收聽，唔好忘記按讚、訂閱、撳鐘仔，咁先可以好容易揾得返我哋。下次見。